有啲就跳樓啦，係啊，咁有啲就浸到脹晒啦，因為有時喺水渠啊、坑渠啊嗰啲我都試過㗎啦，係啊，咁有啲就狗咬啦，啱啱做嗰陣時係有少少，即係有少少難題嘅，係啊。寵物善終公司重新開始，除咗寵物善終外，仲會主動接收流浪動物遺體。創辦人亦成立愛心的車隊，務求快過食環署，避免將遺體送往堆填區。一張柯打喺元朗，一張柯打喺青衣，咁點算呢？咁究竟我會去邊度先呢？香港有咩人係可以最快到達到現場嘅呢？咁就的士啦。咁我成立的士嗰陣時咧，我喺街逐架車拍門，即係想帶個信息俾人哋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嗰啲的士司機咧望完我之後，閂翻個窗走咗去。我哋好似接收咗超過過百隻㗎啦，已經淨係的士啊，接收過百隻，救嘅都救咗3隻，救翻佢本嚟奄奄一息，我哋即刻的士車佢去診所救翻佢，都3隻。最記得就係有人同我講就話，一定唔會成功啦，點會成功啫？叫的士同你執點會成功啊？咁而家一路咁成立到而家差唔多接近140架啦。我哋成個流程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而家收到求助啦，我哋會去接啦，接完之後咧，我哋翻嚟咧會掃晶片，跟住影相，跟住開 post， 跟住就希望揾主人。如果冇主人嘅話咧，4日後我哋就會火化噶啦，幫小朋友。咁一般嘅流程就會咁樣做咯，因為我要快啊嘛，我而家最緊要快嘅速度要，冇人陪佢走最後一程嘅，咁我哋公司嘅同事就會陪佢走最後一程咯，佢唔會孤獨咁走咯。師傅，阻你一陣，5分鐘。係啊，跟住攞袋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鋪料先啦。咁我哋成個攞出嚟，跟住我哋會影翻相。通常會唔會睇得出嚟佢點樣死嘅？難睇啲嘅，但係最後都會睇嘅。我哋有蟻啦，已經開始。好老實，第一次有啲驚㗎，即係第一次接觸嗰陣時，就係爛晒、爆晒腸，跟住有屍蟲咁樣㗎，所以係好難搞嘅第一次。你個心態一定要係諗住我幫緊你咁樣就冇問題㗎啦。你好多嘢你都會唔驚咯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咁之後我就 send 翻俾求助人，話俾你聽我收咗啦，係啊，咁叫佢唔需要擔心咯。其實而家越嚟越多人關注呢樣嘢嘅，咁其實比以前好咗好多嘅。我都講過啦，食環署一個好嘅例子。食環署如果你到場嘅時候，你會唔會打電話俾我哋先咧？我哋攞晶片機落去咧，因為你而家做得唔係咁理想啊嘛。有晶片嘅，咁你唔好即刻抌咗佢啊！我唔係叫你全部唔抌，係咪先？我控制唔到你哋。咁有晶片嗰啲你唔好抌啊！但係食環署而家做法唔係㗎，係咪都抌啊？佢唔理你貓定狗，將一執就抌堆填區。咁呢樣嘢做法，我覺得應該好啲嘅。最難忘啊！咁八鄉最難忘，八鄉大火，70幾位小朋友間3燒死。我哋入災場嗰陣時咧，嗰啲貓全部貓嚟嘅，咩形狀都有 ，O 字啦、Y 字啦、L 啦、I 字啦，係啊，咩都有，英文字母咁樣啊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間山燒死咗啲貓啊！佢困住咗啊！咁佢走噶嘛，會奔跑啊嘛。佢臨尾斷氣嗰下個形狀係點樣咪點樣咯。消防員同我哋講有40幾隻，最尾揾到71隻翻嚟，係啦，最難忘噶啦今次。佢哋當時想入去嗰個火場嗰度嘅，咁一敲門嘅時候就個屋主唔知佢哋係邊個，就唔俾佢哋入屋咯。咁甚至乎想立嘢打佢哋添啊！我自己覺得咋難忘啲咯，譬如你話公路車死嗰啲都唔係難忘啦，經常有噶啦呢啲。咁你就話第一次去見到公路嗰啲，梗係難忘啦。咁但係今日又係公路，聽日又係公路，後日又係公路，你就變咗唔係難忘咯。未認識愛的之前咧，咁平時我哋都經常會見到啲往生動物喺呢條馬路度啦，咁車到成劈嘢咁。咁嗰時我自己執咗咧，
咁都要自己再求助一啲坊間嘅其他團體，咁啊接收咗啲呢啲動物。咁如果而家認識咗加入咗愛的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自己執咗，咁啊直接攞俾頭先阿當重新開始嗰邊去處理咯。所有司機咧都會有個 WhatsApp 群組嘅，咁咧佢就會喺個群組度咁啊問有冇車喺，譬如喺元朗啊咁樣，有冇車喺元朗？咁我哋譬如喺附近嘅，我哋咪會應咯。接收一隻求助嘅時間係遠遠係比我哋做一個普通乘客嘅時間係多嘅，因為有時啲求助人唔係咁清晰嗰個動物位置喺邊，我哋可能需要啲時間去揾啦。咁揾完，咁可能仲要時間去處理佢。咁啊，有啲人以為我哋自己車死咗啲動物啊，咁啊繼而毀屍滅跡啊，都有嘅。試過有啲人喺度會講嘅，喺度影我哋相啊成，咁我哋都唔會理咁多咯。咁我哋做緊自己嘢，我哋又唔係做啲唔啱嘅事，咁我哋都係幫動物啫。咁每次我哋接咗啲動物上車咧，咁我哋就會開住呢個佛經啦，咁沿途播住俾佢聽啦，咁啊希望佢會走得舒服啲咯。咁我哋幫唔到佢啲乜啊，只能夠盡量做咯，做到幾多得幾多。咁有啲冇血冇成嘅，咁有機會都係俾人毒死。咁但係我哋做嘅嘢就只能夠即係幫佢善終啦。咁其他嘅嘢我哋都冇辦法幫佢唔到。大家知道，心裏知道係發生咩事。咁只能夠講，即係現行嘅法例，香港法例對啲動物保護就真係，我覺得唔係好夠咯。我哋希望動物貓貓狗狗啊，最後一程都可以好似人咁，可以有尊嚴少少啦。尤其是啲流浪動物本身，佢已經生前都已經要流浪咁，好陰功啊。咁到走嗰一刻都成劈嘢啊，咁俾人當垃圾咁，即係呢個係我哋最唔希望見到嘅咯。所以亦都係我哋點解要做呢樣嘢，就係我哋個初心咯。我就冇諗過放棄嘅，好老實係啊。我諗點樣傳承嘅啫，係即係因為寵物善終係好多人都做到嘅，其實，但係流浪動物呢一 part 就唔係咁多人做到嘅。我好想將呢樣嘢傳承到下一個接到，即係下一個可以做到呢一樣嘢，去繼續幫弱勢嘅社群，去繼續幫啲流浪嘅動物。好希望就係話，如果喺街見到流浪嘅動物，唔好打1823，嘗試下打咗俾我先，因為打咗俾我，仲有一線生機幫佢揾到主人。1823一定係落到田區，肯定。好，保重，好唔該你啊，OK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雪雪。我覺得生離死別咧係一定有嘅，係啊，爭在你點睇咯。咁你話唔開心一定有，但係要放下咯，係啊。無論你生命又好，金錢又好，感情都好，當流逝咗或者冇咗，你就要放下咯。我就唔可以話對生離死別冇感覺，唔係嘅，係啊，即係我仲有2隻狗，我都即係佢病我都好唔開心。最主要就係你要去點樣去 tune up 自己。用咩心態去放低呢樣嘢？係咁，所以寵物善終做生死啊，或者係做流浪動物嗰啲，其實都係一個生命教育咯。去話俾人聽，要活在當下。你要當佢喺度嘅時候，你一定要好珍惜佢。呢10幾年你一定要好愛錫佢。你唔好買翻嚟，哎呀買翻去寵物店好得意啊，細細隻啊 BB 咁樣，熊仔咁樣，好得意好得意咁就買翻嚟，買翻嚟你要照顧佢噶嘛。拜拜小朋友啊！一路好走，安心上路，離苦得樂。